早晨各位，又歡迎嚟到蝸牛俱樂部。今次我哋接受訪問嘅咧係我隔離呢位 Raymond。Raymond，你介紹下自己好嗎？你好，大家好Tony 你好，係咁今次第一次嚟蝸牛俱樂部接受訪問，即係有啲緊張啊。唔緊要。你介紹下自己，你介紹下先。好，咁我自己咧就係做 IT，我做咗屈指一算都有幾廿年噶啦，幾廿年，係30年噶啦，都30年噶啦，我廿幾歲出嚟做，咁你計到條數我幾大啦。咁最主要都係做 IT 嘅 system 啦，我做 development 嘅，咁就細個開始就一路都係寫 program 出身嘅，咁就有啲喺啲銀行啊，喺啲大 corp 啊嗰度做啦，跟住後期就去到自己出嚟啦，咁樣，咁就開始有自己嘅software development 後，係啦。咁你依家主要個工作性質啊，或者嗰個範圍啊，或者個客戶係邊一類型嘅？咁大部分都係啲 SME 啊，即係中小企啊，或者小企啦，係啦咁樣。咁幫佢哋解決啲日常 operation 嗰啲問題啦，係啦，因為我哋呢行通常一係就有啲人寫 program 啦，有啲寫啲小型嘅 system 啦。咁我就以前就因為我係做 ERP 底嘅，咁所以就對於公司嘅 operation 會比較知道一個 step 到下一個 step 嗰個中間轉接位應該點樣處理。OK。咁所以就寫 operation 嘅 system 多為主咯。Raymond，我唔知你知唔知咧？其實我25年前都係幫人寫 program 做 IT 不過我好少講俾人聽，因為我25年冇接觸過 IT 嘅啦，咁所以全部 out 晒噶啦。我以前寫個軟件咧 Visual Basic， Raymond 應該聽過，係聽過，係啊。可能依家呢一輩嗰啲未聽過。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咁我以前寫嗰啲系統咧，就係依家間公司用戶啊，仲未執笠，咁所以咧就仍然幫佢維修緊。一提起 IT 咧，最近咧有一個好 hit 嘅 topic， 近呢幾年，自從 ChatGPT 誕生之後咧，個個都話 AI。我都算係半個 IT 啦，我都了解嘅。咁好多咧都係將 AI 神話化咗。係，你作為行內人，你點樣睇 AI 咧？AI 其實都係 program，咁喺我角度睇，都係寫一堆 program 去溫一啲 operation 嘅嘢，去幫人。究竟係日常化咗啊，定還是係 data 化咗嘅嘢啫？係啦，咁如果日常化咗，大家都會見到機械人啊、機械狗啊喺條街度行嚟，或者做一啲嘢，但係佢係咪真係幫到好人性化嘅嘢咧？譬如話你請個彬彬翻嚟，係咪佢真係可以幫你湊到個仔咧？冇可能噶嘛，暫時嚟講，有排都未得啦，應該係啦。咁但係如果係 AI 日常嘅嘢咧，我哋喺 operation 上面嘅嘢咧，就係機械人，其實就我嚟做一啲好勞動性或者好重嘅嘢去解決人嘅體力或者係24小時嘅問題，嗰啲嘢會多啲嘅。係啦，咁如果去到思考性嘅嘢咧，其實都係人灌輸落去嘅內容或者文章，你先至可以攞到一啲 summary， 然之後再覆翻嚟一啲嘢。係啊，咁我就會係從呢個角度去做而家嘅物體咯。跟住呢條問題咧就比較敏感同埋尖鋭㗎啦。我聽翻嚟，我先都講過啦，我冇喺 IT 又或者電腦工作好耐。據聞咧 AI 誕生之後咧 ，IT 從業員咧都好似冇得撈，因為咧講一句説話咧就成個網站可以寫到出嚟。係咪咁嘅實際？實際唔係咯，係即係嗱，我未去到好 AI 啦嚇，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未係咯，因為唔知個老闆諗乜嘅嘛。係你個 developer 係咪真係講完個老闆就可以或者係個老闆直接講完之後個 AI 就幫你生到個 website 出嚟啊？我覺得冇可能咯，包括圖片、相片，所有嘢都係未得。你都要揾翻識做 website 嘅人。佢只可以將幫 programmer 或者做 web developer 啲咧係會快咗咯，但係快到幾多咧？咁我諗個 performance 應該快啲嘅，但係因為個個都知道 AI，咁變咗要求又會多咗，咁相對其實都冇快到好多，咁反而係個 system 膨脹咗，反而係 hardware 嘅 requirement 多咗，咁個工作量其實喺 developer 度可能多咗，因為佢個 try and error 會
快咗，而令到佢生出嚟嘅 system 會多咗咯。個 expectation 喺啲老闆度。OK，係啦，冇錯，AI 係冇意識嘅，係咁就AI 誕生之後咧，對你哋個工作係好咗啊，抑或係差咗啊？其實幫助咗，係幫助咗，因為佢係俾到好多你好 dummy 嘅嘢，有陣時有啲畫面性嘅嘢，好重複嘅嘢，佢可以幫你生晒出嚟先，然之後你去改少少，或者係再擺你哋自己嘅 logic 落去，咁佢就會生得快啲，好啲。但係一樣係會有嘅，唔會冇 bug 嘅，係冇錯，係啊，一樣有好多。其實我就用 AI 就用得好多呢幾年。咁我嘅經驗，我本身有 programmer，即係寫程式嘅基礎啦。咁所以有啲人真係將 AI 神馬化㗎，我個人嘅感覺。咁就你一個完全唔識寫 program 嘅人，你希望 AI 幫到你寫一個 program 咧，其實係冇可能嘅。頭先阿 Raymond 都講咗，一定有 bug 嘅。個 bug 咧，其實佢自己都未識解決，你要經過你嘅經驗啊，先可以解決到嗰個 bug。咁所以咧，就我覺得有時 AI 係神馬化咗。Raymond 同唔同意我講法？同意啊，因為其實system 係我嚟幫 operation smooth 咗個 operation，但係smooth operation 咧 AI 其實就係要擺經驗去，但係 AI 係做唔到呢樣嘢，解決唔到問題，係啊，只可以靠人嘅經驗幫落去咯，係啦，因為落唔到地嘅 AI 其實佢寫出嚟啲 program。多謝阿 Raymond 分享佢嘅生意。咁啊，第一 part 完啦，咁第二 part 咧就進入優惠。好啦，咁啊好實際啦，有冇啲優惠俾到我哋其他租客咧？有㗎，咁譬如話嗱，而家咁講啦，咁有一樣嘢其實間公司都需要有嘅，但係咧就好多人都唔去做嘅，網頁係啦，網頁，因為而家咧派卡片啲人都唔睇，劈埋一邊，係啊，係啊，卡片咧人哋唔係望你個地址，人哋係望你個 website，點解咧？因為要睇你個 website 先知你實力有幾多，係啊，咁如果唔睇 website 咧，佢唔知道你裏邊有啲咩做，或者你嘅PowerPoint 或者 template 咧，佢哋可能攞咗翻去之後咧，唔知劈咗去邊嘅。咁所以其實 website 係好緊要，代表你公司嘅招牌。即係等於你掛緊招牌，你以前掛招牌掛喺條街度，而家你招牌係掛喺 internet 度。係啦，你唔可以想俾個名人，基本上人哋唔知你做乜，解釋唔到。係啦，咁即係你可以幫我哋嘅租戶寫，幫佢哋設計網站。最基本就 website 咯，係啦。咁 website 之後你個 operation 點樣同經 internet 可以引流到啲客入到嚟啊，或者將你啲嘢放翻出去啊，亦都可以賣嘢喺上邊啊，嗰啲就 online shop 啊。咁除咗 online shop 之外，就有啲 system，譬如話有啲我哋有做賣飛啊，或者即係賣 ticket 啦嚇。咁嗰啲 system 其實都幫到好多嘢嘅。咁爭在係點樣落地咯。咁如果你有 operation 上邊或者係 website 上邊，即係都咁多年啦做咗，咁所以都知道點幫到大家嘅。咁樣實際上係一個價錢啦，抑或有個折扣啊，抑或係價錢上面咧就好難講，因為我哋都係店業制嘅，咁折計係點講咧？我哋嘅價錢反映咗嗰個效果係成反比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嗰個出嚟嗰個回收會幫你有埋 searching 啊，或者有啲會幫你去點樣 present 你嗰個 website，會緊要嘅，就唔係純 design 或者純擺內容啦。咁有陣時你老闆通常啦 SME 一個人自己都唔知道究竟要擺啲咩上 website，係嗰個好難做㗎。佢哋我有出邊好多做 website 啲要你自己俾內容佢，咁嗰啲俾唔到嘅，咁我哋會幫你作埋，係啦，咁。嗰個作嘅內容我哋唔計㗎，咁嗰度已經係優惠啦，係啦，咁反而係個 website 我哋係業計，咁1000蚊一頁咯，咁但係呢個價錢可以到時再傾嘅，OK，係啦，同埋我哋又包埋個 posting，係啦 web posting，咁所以就呢個都比較優惠啦，係喺我角度睇下嚇。咁啊，通常我都係咁講，可唔可以保證比出邊平咧？效果一定係同樣嘅效果，個價錢一定係平一半㗎啦。好，多謝，係啦，咁講係啊。希望幫到大家。如果有啲咩其實
除咗啲之外啦，咁其實 IT 上面嘅嘢都可以嚟問我嘅。入咗個 group 嘅話，入咗汪流俱樂部咧，需要問 IT 問題，我可以幫你答。即係免費諮詢，有免費諮詢嘅服務。係啊，係啦，好多謝 Raymond，係啊，交個朋友。多謝。咁我哋第2 part 完啦，咁啊進入第3 part。